好，你開始講嘢計時。OK， 多謝各位，我係今日大家嘅分享嘉賓，咁我叫林偉霆，我係叫阿霆嘅。咁我除咗係寶城嘅區域經理之外咧，其實我仲係一個潛水教練、滑翔機機師，同埋一個嘅洞穴潛水員嚟嘅。咁我希望喺嚟緊嗰20分鐘係可以除一個好好嘅事業帶俾大家之外，亦都可以帶到大家體驗世界、實現人生嘅一個好嘅渠道。好啦，咁我今日會講啲乜嘢嘢咧？今日咧我就會講5樣嘢嘅。第一啦，就係點解揀香港嘅保險行業啦；第二就係點解揀寶城啦；第三就係點解揀呢個嘅我哋團隊 Top Gear 啦；第四就係點解揀阿霆啦；最後就係如果呢度真係有啲嘢係幫到你嘅話，下一步要做啲咩咧？好啦。首先大家都知道香港係金融之都啦，咁我相信香港嘅金融行業資產管理為保險行業好好，我就唔需要太多講啦，因為新聞都真係講咗好多啦。咁反而我覺得同我哋最關係係啲乜嘢嘢咧？我想問下呢度咧有冇人翻工為咗興趣㗎？冇錯，係有，不過唔敢舉手嘅，係啊。翻工除咗為咗興趣同埋為咗呢一個嘅工作意之外咧，我諗幾緊要嘅都係為咗收入啦。其實會見到啦，香港嘅金融業其實係喺咁多個行業裏邊咧，其實都係人工係最高嘅，平均中位數係4萬，其他係2萬幾。咁呢個係個人工真係高啦。咁然之後第二個增長亦都係高嘅，所以我覺得要做就做嗰個地方最好嘅行業，咁會水漲船高，可以賺到我哋應有嘅報酬，可以實現到我哋人生照顧到我哋家人。好啦，咁然之後啦。寶城保險，我相信好多人都會聽過㗎啦。咁嗰啲170幾年歷史啊，清朝已經存在啊，鐵達尼號賠咗好多錢啊，咁嗰啲我就唔講啦。我覺得最緊要係啲乜嘢嘢咧？我覺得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間公司咧，喺世界4大嘅金融中心，倫敦、紐約、香港、新加坡都係上市嘅。因為呢樣嘢咧，真係對我做一份工係最緊要㗎。因為佢喺4個最大嘅金融中心嗰度上市，受4地最嚴格嘅法律、會計同埋精算制度去監管，非常之穩陣。如果我做一份工嘅話咧，我希望嗰間公司係超級穩陣嘅。咁呢個亦都係寶城可以俾到我嘅信心啦。另外啦，第二我覺得都好緊要嘅，咁就係寶城係香港少數嘅保險公司啦，係有齊晒所有嘅牌照同埋有齊晒所有嘅服務嘅。咩叫所有嘅服務咧？咁就係包括呢個嘅人壽保險啦、基金啦、一般保險啦，即係車保啊、路保啊、火險啊、家居保啦咁樣。咁同埋品牌夠大。咁呢個點解我覺得對於一個嘅工作嘅人嚟講係咁緊要咧？就好似一間醫院，如果佢係夠大，佢有足夠多嘅儀器，有最先進嘅藥物，然之後最好嘅檢查裝備，磁力共振啊、靜電掃描啊，呢個嘅唔同嘅治療儀器咧，咁其實作為一個醫生同埋一個嘅院長，佢係可以用到呢啲嘢去幫助到更多嘅病人，亦都可以服務到更多唔同嘅廣大嘅觀眾或者係需要嘅人啦。咁寶城亦都係一個咁樣嘅地方，係可以俾到我哋有 all round 唔同嘅 service， 咁然之後可以俾我哋俾最好嘅服務俾我哋嘅客人。咁自然佢哋介紹任何嘅客過嚟，我哋都可以做到啊嘛。無論係香港嘅，無論係內地嘅，無論係後生嘅，定係呢一個嘅成熟嘅，我哋都可以服務到佢。咁我當年其實就係定位係啲咩咧？就係希望我一個嘅理財顧問，人哋揾到我，無論任何嘅嘢，我都可以幫到晒佢，係一個一站式嘅服務。咁於是咧就好容易人哋會介紹其他嘅客俾我咯。好啦，咁然之後間公司又好好啦，咁然之後咧同我哋有咩關係啊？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晉升階梯啦，係啊，咁係咪有少少靚仔咧？我老細係啦，咁呢個咧我就係當年咧，其實就係呢個事業階梯吸引咗我入嚟㗎。咁或者當年啦，我係 fresh grad， 咁然之後就入咗嚟呢個嘅寶城啦。當年佢有啲咩最吸引到我咧？最吸引到我咧就係我老細同我講：喂，阿霆，你入嚟做個management trainee 做個管培生啦。入嚟咧1年就會升1次息，年半就會升2次息。哇，好正喎！雖然我都唔知升嗰啲做啲咩，咁但係喺人哋即係當咗個傻傻嘅 fresh grad 嚟㗎嘛。咁但係當人哋可能個試用期都未過嘅時候，我已經有1次升值嘅機會，年半可能升2次息，咁可以呢個係好吸引到我嘅嘢嚟㗎。所以點解當初我入到嚟啦？咁然之後當然我都搣到我老細嘅期望，真係跟到佢咁樣去升職啦。所以我做到一個咁普通嘅 fresh grad 做到，我相信如果你入嚟俾我更加大、更多嘅資源，可能會比我更加快。咁講一樣幾得意嘅趣事啊！咁我哋希望我老細當然就希望我年半升2次息啦，跟住3至5年就升到去一個嘅中層管理啦，可能係分行經理或者區域經理。咁就呢個真係升上去啦。咁然之後通常會有幾多嘅收入咧？
如果平均好難用嘅，好啦，唔緊要係。咁咧平均啦，如果係一個嘅資深經理嘅話，可能就係100萬年薪啦。咁我覺得香港100萬年薪咧係一個幾好嘅生活嘅一個水平嚟㗎，亦都係一個能力嘅證明。咁我平均啦，如果我級區域經理嘅平均300萬左右，咁我估少少咁多啦，係啊。咁呢個幾得意嘅。咁我當年咧，我老細我翻工第一日啦，佢同我講：喂，阿霆，你一個勤勤力力做嘢做3年啦，有機會年薪100萬㗎。如果你翻工第一日，你老細咁樣同你講，你會有咩反應啊？冇錯啦，一係就一係就係咪㗎？係好正常嘅。老實講，我第一反應我都唔信嘅。點解咧？好似一個咁普通嘅一個大學生畢業啦，冇人脈冇資源，我讀數學同物理嘅，唔係好識講嘢添。咁係訓練完之後先至好翻少少啦。咁然之後佢話俾你3年可以年薪100萬，我係完全唔信嘅。咁好彩我老細冇講第二次啦，如果唔係以為 KK 完可能冇做添，係啊。咁然之後當然啦，個好有禮貌嘅大學生嚟嘅，我同佢講好啊，跟住先冇睬佢啦。咁然之後咧，我就禮拜1至5啦，咁就呢個嘅 work hard 啦，朝頭早翻去就開會啦、培訓啦，午飯開始又見人啦，下晝又搞活動啦，咁然之後夜晚佢哋 happy hour 繼續見人啦、搞活動啦，咁1至5就 work hard，然之後咧禮拜6日就 play hard，咁然之後去行山啊、獨木舟啊、去呢一個嘅滑雪啊咁樣，咁於是如是者咁樣就做咗3年啦，咁做咗3年之後，我望一望我第3年嗰個嘅糧單97萬。真係有挨住100萬年薪嘅喎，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神奇嘅事情嚟㗎，係一個普通嘅 fresh graduate，佢可以憑自己努力經歷3年賺到年薪100萬，我覺得呢個係人生嘅成就嚟㗎。咁於是喺嗰陣時，我都有一個自己嘅小隊伍啦，我俾自己一個小嘅目標，就係希望喺我條 team 裏邊3年裏邊會多3個20幾歲嘅百萬富翁。大家估下我做唔做到呢樣嘢？做到。冇錯，係做到嘅，因為如果做唔到咧，係唔會話俾大家聽嘅。咁真係啦，咁嗰陣時我再過咗3年啦，咁我第一張單咧其實就係透過我啲朋友，咁然之後買咗，然之後第二張單咧就係啲朋友聽完之後再介紹朋友俾我講多次，咁然之後去簽嘅。咁然之後咧，我啲同事係點樣咧？我入咗嚟，我希望3年可以多3個啊富翁嘛，有2個入咗嚟2年半就賺咗就年薪過100萬啦。我覺得喂正喎，佢有我嘅經驗同我老細嘅經驗快過我，社會有進步，係啊，佢哋都係做呢個嘅轉介紹嘅市場嘅。咁然之後仲有一個入咗嚟1年半，咁然之後咧就年薪過100萬啦。咁佢都係做轉介紹嘅市場嘅，咁但係就係做內地啦。跟住3個達咗標啦，然之後仲有一個咧入咗嚟4個月就賺咗100萬，係啦。咁呢個都幾得意㗎。咁有少少內地嘅背景啦，一個香港嘅碩士生啦。咁然之後就佢入咗嚟嘅時候，咁然之後佢都俾人知道佢好努力咁樣喺香港度工作，好想喺香港嗰度做好啦。咁然之後佢嘅同學介紹咗一個佢個uncle， 即係同學個 uncle， 於是佢就嚟香港想了解下香港嘅保險理財，咁跟住我就同佢一齊去接機啦。咁接完機之後，然之後幾好喎。咁然之後嗰張單咧就幾好彩嘅，佢買大咗少少，係啊。咁然之後咧就賺咗佢人生第一個100萬。咁我覺得呢個係極時嘅 amazing 㗎。咁然之後我係可以陪住佢咁樣4個月賺到人生第一個100萬。跟住幾搞笑啊！佢賺咗呢個100萬之後咧，佢阿媽仲問佢夠唔夠錢使啊？咁跟住啦，呢個就係個事業階梯啦。另外，我最中意寶城除咗事業階梯之外係咩咧？就係佢會當一個人係一個嘅人才咁樣去培訓，而唔係一個賺錢嘅機器。佢喺每一級嘅呢個嘅management 裏邊啦，都會有唔同嘅課程，咁即係當一個人才咁樣一步一步咁樣去升上去。譬如啦，我而家就啱啱前嗰幾個月咁就上咗一個明日升級總監嘅課程，咁咧又揀咗全公司46個即係最公司最睇好嘅區域經理上去啦，咁然之後就中間好正㗎，佢會帶我哋去呢一個嘅中文大學嗰度上 EMBA 啦，會叫啲國際嘅顧問公司，咁然之後同我哋做啲活動式嘅教學啦，咁然之後我哋成班呢啲嘅中層管理又會做一個同學會啦，咁我覺得佢係真係會好擺資源嚟到訓練你成為一個優秀嘅領袖、優秀嘅總監，咁我係好中意呢個英國公司係當我係一個人才咁樣去培育，而唔係淨係一個齒輪。呢個係我好中意嘅嘢。好啦，咁最後啦，就係
好成咧係我暫時喺呢個香港同埋內地唯一見過一間公司，就係能夠拎得出30年嘅派息記錄，而係靚仔嘅。咁呢個我覺得對同事盡責，如果對客人盡責，咁呢個可以好放心咁樣買呢個產品啦。好，咁呢個小公司嘅 round up 啦。OK， 好啦，咁講完公司啦。喂，咁公司2萬人，每日翻嚟見到咩人㗎？咁然之後咧就會見到阿婷嘅團隊，見到我哋嘅團隊嘅 Top Gear 啦。咁我介紹我哋條 team 啦。我哋 team 嘅特色係啦，除咗並唔係靚女多，係啊。咁基本上咧有一半人係超過年薪過100萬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我人生幾自豪嘅嘢嚟嘅，因為我覺得喺香港揾到100萬係一個能力嘅證明。咁如果只係其中幾個揾到，可能係好彩。咁但係如果有一半嘅人都揾到嘅話，我相信我哋係有少少成功嘅方程式係可以幫我大家係複製嘅。咁然之後一個係偶然，兩個係考3次去趨勢啊嘛，係咪？咁呢有10幾個絕對係趨勢啦。咁然之後啦，半數嘅成員係呢個碩士畢業啦，咁然之後亦都會有律師啦，會有博士啦。咁我成日講笑，我港大數學畢業嘅咧係成條 team 裏邊學歷最低㗎啦，講笑啫。咁然之後亦都中港共融啦，我條 team 30%左右係呢個嘅土生土長嘅香港人，係啊。咁標準嘅港普，咁然之後7%咧就係啲嘅新香港人啦。咁個範圍都幾闊嘅，我幾開心嘅。包括有學生啦，亦都有受養人啦，有高才啦，有優才啦。咁然之後基本上呢個我好中意嘅組合，無論係嗰個年齡層會好闊啦，個發發層面都好闊啦。咁變咗咧，我嘅再同事深入嚟佢行呢個管理嘅路線咧，會好容易嘅，因為總有一個成功嘅例子係佢做緊。咁佢就無論乜嘢人，佢都可以吸引到，同埋有啲成功例子俾佢哋參。咁最後啦，就係佢哋係長期穩定咁發展。其實好多內地嘅朋友已經變咗永居㗎啦。有時講笑咁講啦，我條 team 最叻係咩咧？就係將呢個嘅少女變成媽媽。因為咧，我識佢哋嗰陣時，佢哋就啱啱大學畢業啦，咁想喺香港度做嘢，有一個好嘅環境啦。跟住睇住佢哋簽第一張單，攞到第一個嘅轉介紹，然之後請到第一個嘅同事，然之後喺香港租到層樓，生活得到，然之後可以有錢去旅行，喺內地買樓，攞香港身份喺香港買樓，再結婚生仔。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幾中意同見到啲同事喺我呢個環境裏邊可以賺到佢嘅人生，亦都賺到人生嘅第一桶金啦。咁我真係正正嘅係可以同佢哋一齊賺錢，一齊使錢，行得又遠又快。好啦，你先嗱，咁我哋條 team 有啲乜嘢嘅特別咧？咁其實咧就係個成功比例高啦。咁一半人係超過年薪100萬㗎啦，200萬嘅都好多啦。咁亦都有一個高可信度同埋專業度，我哋大部分都係喺呢個嘅10至25年嘅同事。咁啱啱過去嗰2年咧，其實好多嘅優秀人才嚟咗香港喺高才計劃。咁我哋同事裏邊都多咗好多呢啲嘅，可能係律師啦、牙醫啦，咁呢啲國際上市公司嘅CMO 啦、COO 啦。咁其實佢都會選，咁我相信佢哋都閱人無數，咁佢都會選擇我嘅團隊呢度去加入，一定係有啲嘢幫到佢哋嘅。咁有啲咩幫到佢哋咧？其實就係靠我哋高質量嘅資源，因為我哋好多嘅土生土長香港人啦，咁好多嘅資源我哋都係用咗超過10年，甚至可能係20年。咁然之後俾佢一啲好好嘅資源俾佢去用咯。咁有啲咩嘅資源啊？其實呢一個就係點樣幫大家去接觸啦。咁包括以下呢一啲嘅教育啊、家族辦公室啊、醫療啊、帳戶啊、法律啊咁樣啦。我想問下呢一度有冇 fresh grad 嘅你啊？有冇啱諗緊轉行嘅你啊？有冇呢一個嘅啱嚟到香港成為香港人嘅你啊？非常好，係啦。我最中意啲有 fresh grad 又啱嚟香港嘅。咁其實咧，我諗隔行如隔山啦，轉行嘅時候可能都會好擔心啊！我有啲咩嘅資源可以即係你個客揀我啊？咁啱一個 fresh graduate 可能我乜都唔識嘅喎，有啲乜嘢可以吸引到個客戶去揀我啊？咁我啱嚟到香港，可能我喺北京、上海都係一個高管，有好多嘅人脈，咁但係嚟到香港真係人生路不熟喎。咁其實我哋就係透過呢啲嘅優質嘅資源，咁無論係醫生啦、律師啦、找換店啦，咁其實我哋都用咗超過10年以上嘅。咁然之後就係你入到嚟即刻可以直接可以用到呢啲嘅資源，令到你變咗一個老地膽啊！咁而且係直接可以聯絡到佢哋嘅。咁就可以令到人生路不熟嘅你，啱啱畢業嘅你，亦都可以用個最優質嘅資源喺你嘅朋友裏邊，可以幫到佢喺香港。香港呢個亞洲最有金融中心做到一啲嘢，可以幫到你嘅朋友嚟香港，哪怕係驗過身，或者係香港最好、亞洲最好嘅醫療中心，可以揾到好嘅醫生。咁呢一個就係我哋本住做好服務、做生意，希望你為朋友帶嚟到價值嘅時候，保險嘅生意就自然翻嚟。有一樣嘢我都好信嘅，就係我哋賺錢咧，
就係 commission 啊嘛。咁其實我好相信 commission is come from mission。我哋幫客人完成咗佢需要嘅嘢嘅時候咧，佢就會介紹朋友俾我哋㗎啦。好，跟住啦，我哋有好好嘅資源啦，咁點樣可以俾你去睇到即係推廣出去咧？大家有冇見到有大家嘅家鄉或者成日去嘅地方啊？可能有喎，其實咧我哋就係會巡迴咁樣去呢啲地方搞唔同嘅講座，咁搞啲咩嘅講座同埋點解要搞咧？喂，老老實實我入嚟啦，咁然之後介紹個朋友嚟買保險啊，好難噶嘛，係咪？都唔知買唔買。但係如果我哋可能係搞一啲嘅講座啦，可能香港身份，可能係教育，可能係稅務咁樣嘅講座，然之後飛走咗添，係啊。咁然之後咧，等朋友咁可以介紹啲朋友過嚟聽啫，咁然之後就未打開一個話匣子咯。平均咧，我哋咁樣可能會搞3場咁樣嘅講座啦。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客留低，可能問下嘉賓嘢。然之後問完之後，直接咁問：我想問下咧，除咗身份規劃咧，你哋係咪仲有保險賣㗎？咁如果有個客或者有個朋友問呢句，咁你咪多咗一個新嘅客源，你去主動問你保險，你咪可以講咯。咁當然啦，點樣可以講得好，我係會絕對陪住你嘅。好啦，咁除咗係內地啦，咁內地可能就formal啲啦。香港我哋都會搞一啲唔同嘅活動啦。譬如可能我哋之前就去咗玩呢個嘅禪遊嘅活動啦。咁然之後本住個精神就係橫掂都要玩，帶埋啲朋友一齊去玩。咁然之後咧玩得多咧，咁然之後佢哋就會介紹朋友。咁我哋入邊咧係絕對唔會傾呢個保險嘅。純粹就係希望擴充嗰個 network 同埋俾佢睇到我哋團隊同埋我哋嘅好。咁跟住啦，仲有呢個就香港啦嘅一啲嘅活動啦。你呢度咧有6個人啦，其中有一個咧就係我嘅同事嚟嘅。大家估下係邊個？冇錯啦，就係最後生嗰個啦。咁呢個就係佢啱入嚟嘅時候咧，咁都係畢咗業兩3年20幾歲啦。咁我哋幫佢安排咗參加一個中小企嘅一個嘅講座，對住嘅全部都係中小企嘅老闆。咁一個20幾歲嘅小妹妹點樣可以喺一個中小企老闆嘅平台，然之後可以講到嘢，啲女闆仲 buy 佢咧？咁其實就係我哋幫佢透過用呢個嘅 MPF 做得好出名。於是咧，咁佢就公司又揾佢做呢個講座啦。咁我哋 Top Gear 呢條 team 就係可以令到你發揮到發熱發亮，俾公司見到嘅優勢，再俾呢個資源俾你。咁佢呢個同事啦，咁然之後講咗即刻 upgrade 咗佢嘅人脈啦，同埋佢嘅客戶啦。咁跟住佢就其實每年入嚟每年升1級。咁今年咧仲攞咗呢個傑出年輕銷售員添。咁呢個就係我哋條 team 點樣可以幫到人，幫到一個可能係新鮮人，然之後可以 upgrade 佢嘅客戶，建立你嘅個人嘅成就咯。咁亦都有一啲嘅精彩嘅活動啦，譬如可能係品酒啊、慈善跑啊，咁我哋最精彩係船 P 啊、玩螢火蟲啦。咁其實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幅相，點解咧？冇錯啦，唔係因為多靚女，係多後生。因為咧呢個行業咧，無論我係20幾歲、30幾歲、40幾歲定係60幾歲，我都可以請翻啲20幾、30歲好有活力、優秀嘅人。咁我覺得我個人係可以保餘青春，同埋到呢個社會咧，永遠都係保持一個嘅貼近啦，係啊。咁當然有啲人會講呢個係家婆唔照嘅咁多靚女，係啊。好啦，除咗實體之外，都有啲線上嘅知識寶庫啦。咁好多人會諗，喂，我入嚟，我第一張單點樣簽㗎？如果我同你講，你可能會有一個故事；如果10個經理同你講，你可能有10個故事。但係咧，我哋係每一日都有人簽緊單，然之後我哋都會詳細咁喺個 group 嗰度分享。咁然之後其實你個腦裏邊咧就會多咗好多一啲嘅成功嘅案例。咁總有一個係啱你嘅，當然我會精選啲 cap 圖俾你啦。咁然之後呢一個就可以增加你點樣去擴充嗰個客源嘅一個 database。咁當然啦，有啲話喂呢個我可能冇乜人脈喎，我可能要呢個嘅網上做下宣傳㗎噃，都有嘅，係啊。咁我哋都有教點樣打造呢個個人品牌。好啦，跟住咧，最後我介紹下我自己啦。咁小弟叫林偉霆啦，08年港大數學物理系畢業之後，第一份工就入咗寶城啦。咁而家做咗呢個嘅17年，亦都係全保線最年輕嘅百萬圓桌終身會員。咩百萬圓桌啊？就係保險業界奧斯卡最頂尖嘅3個理財顧問啦，冇錯。我係最年輕，亦都係應該係最輕嘅終身會員嚟嘅，係啊。因為連續跑咗呢一個嘅15年都好數，咁所以跑下咧條腰都有咗，係啊。咁真係連續15年嘅百萬圓桌有啲咩嘅特別咧？重點係連續冇斷過。咁我相信呢一個咧係我可以帶到俾你點樣可以穩定有生意，因為做保險賺到錢大家都知㗎，但係最驚就係唔穩定啊嘛。如果有連續穩定嘅生意嘅話，咁咪只係有連續穩定嘅收入咯。呢樣嘢我絕對幫到你。點樣幫到啊？我有超過1000個嘅客人，服務1000個家庭。
每一兩個禮拜咧，我都有人過嚟買下呢個旅遊保啊，呢個家居保啊、裝修保啊，咁然之後，你估下我1000個客人，我得唔得閒每一個服務佢？都會服務少少嘅，但係我就好需要一啲可能入嚟有志之士，咁然之後你會好珍惜呢個客人，咁同我一齊服務，咁亦都可能就會幫到你點樣學出客。同事入嚟嘅第一張單，可能係佢自己嘅朋友，亦都有可能係一啲朋友我介紹俾佢嘅，都有咁嘅可能。另外第二啦，我都係一個2021年全保城招募嘅亞軍啦。我哋入嚟除咗簽單之外，亦都係點樣去招募團隊呢個我都幫到你。咁你入到嚟嘅時候就可以現身講談啦。咁我哋成班同事啦，今年出咗本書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有一個少少嘅人生成就啦。咁然之後我哋會一齊去旅行啦，一齊成長啦。咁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同事入咗嚟之後同我去過嘅唔同嘅地方啦。咁亦都有上咗中大嘅 EMBA，咁然之後有明星啦。咁呢個幾得意㗎，呢一個咧就係我3個年薪超過200萬嘅同事一齊喺杜拜嗰度開會。咁然之後開完會之後咧，順便對住個沙漠個泳池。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 chill 嘅。咁其中一位咧，咁其實200萬年薪嘅同事咧，佢本身係我客嚟㗎。咁點解入咗嚟咧？就係因為佢發現身邊嘅朋友可能都好似要買啲保險喎。咁然之後咧，佢入到嚟嘅時候，我就頭嗰2個月每個月咪同佢一齊見3到4個客人咯。咁然之後見咗2個月之後都未有單簽，跟住第3個月開始咧就可以簽單啦。咁佢亦都同我見咗幾次客，咁你亦都知講咩啦。由第3個月開始，佢就每個月不停咁樣簽單，其實由用家無啦啦就變埋呢一個嘅一個專業嘅理財顧問，而家仲帶緊一個10個人嘅團隊添。可能呢個都係入嚟嘅 career path 嚟㗎，其中成功嘅方法。咁仲有啦，我自己啦，會同你一齊出海，一齊跑馬，唔單止淨係玩嘅，因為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嘅資源，我點樣可以招呼到你嘅客人，招呼到你嘅招募對象，人哋入唔到嘅地方，我入到，可以帶你客人嘅小朋友報一啲好多講英文嘅鬼佬鬼仔鬼妹嘅班，咁然之後帶到啲小朋友學英文，同埋可以入到馬場，成日會見到郭富城嘅，係啊。好，咁小弟啦，都係一個滑翔機師同潛水教練啦。大家會唔會覺得我玩啲嘢好危險啊？ Yes. 可能有人都會啊，冇錯。然之後其實咧，我覺得呢樣同我工作好似㗎。潛水睇落好似好危險，但係只要我跟足所有嘅安全規則。然之後有練習有筆記一齊潛嘅話，想死都難咁亦都同保險一樣，好多人會覺得好難做。建立團隊好似好難，但係只要我哋跟足所有嘅步驟、所有嘅流程，然之後做好我哋嘅活動管理，做好我哋嘅習慣管理，其實想唔簽冇人介紹都難。咁呢個我覺得係似嘅嘢嚟嘅。咁我作為一個潛水教練，落水之前咁我會話晒俾水底有啲乜嘢嘅危險可能會發生，然之後 A、B、C 點樣用1、2、3、4、5、6嚟到去處理。而我哋見客亦都係啦，預出去之前預咗客人會有啲乜嘢嘅concern，有啲咩 objection 點樣去處理。咁啱啱落泳池可能啱學識嘅，咁然之後就未見去啲簡單啲嘅潛水地方咯。咁啱啱學識嘅時候，咪揾啲朋友試下咯。咁然之後可能見咗好啲啦，咁然之後就可以出下去香港其他唔同嘅潛水嘅靚啲嘅位啦。咁可能見咗20個客，你又可以 upgrade 一下，見下阿哥家姐個經理咯喎。咁然之後又可以見下啲半個長輩咯喎，咁然之後一步一步咁樣去 upgrade 練習咯。咁然之後你話喂，係咪一定成功㗎？一次唔一定，但係多幾次一定。就好似我哋出去潛水，落到嗰個位係咪一定見到嗰條鯊魚咧？唔一定㗎，可能嗰日真係唔見到㗎。咁但係如果我係知道嗰一個海域裏邊係會有鯊魚嘅，我會知道我嘅風向啦、水流啦，問咗最近嘅漁民有冇見過啦。咁我相信做好資料搜集，熟悉個地形環境，落去3次，點都見到啩。咁正如我哋可能我同你一齊出去見客，或者我教你見客嘅時候，咁你會知道佢哋嗰班人會 concern 啲乜嘢嘢啦，然之後會有啲咩嘅考慮啦，然之後佢哋附近近排有啲咩嘅熱話啦。我相信唔一定個個簽，但係見3、4個點都有介紹，點都有單簽啩。咁呢個就係我點樣將我嘅工作同埋我生活，我覺得幾次嘅結合，亦都相同可以帶到你去享受世界，好好咁樣做到呢份工嘅一個運。咁好快咁樣彎一筆下，我嘅優點啦，我有豐富而且持續嘅香港嘅成功經驗，而且我有大量嘅86保單同埋一啲嘅財險嘅客戶可以同你一齊跟進啦。咁亦都有好多嘅內地嘅高才佢哋嘅客人，咁都係需要同埋一齊跟進嘅。咁時間高效自由啦，我唔係太中意開會，所以做嘅高效率嘅線上線下全方位嘅支持，同埋我喺隨時同大家出差。好，咁我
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我好希望透過一個分享，大家揾到志同道合嘅，咁可以一齊去有錢、有時間、有健康咁樣享受世界。一句話咧，我幾中意嘅。如果留喺原地咧，眼前就係你嘅世界；走出去，世界就係眼前。咁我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走出去，喺遊歷更多嘅世界。而走出去呢個世界，睇呢個世界嘅時候，需要3樣嘢。第一，年滿18歲，大家夠啦，係咪？大學學歷。最尾咧就係要考個試啦。咁考完呢個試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研究下，我哋點樣一齊走出呢個世界，享受更好嘅人生。不如而家我哋就一齊報個名考試啊！好，俾掌聲，俾多次掌聲，定先。阿炳係20幾分鐘唔使吸氣，係咁講嘢，勁啊！我諗你應該頭先講咗差唔多有5000，唔止5000個字啊！呢個係勁嘅地方嚇。好，咁啊錄音同埋抄低重點，我哋將支咪咧就俾我哋 A 組，唔該。拜拜。A 組係啊。咁我覺得阿挺好吸引個位就係呢個先講下吸引個位就係、佢令到我睇到我冇做過呢行嘅，但係我睇到個生活同埋工作係好豐富嘅，係好想一齊去工作同埋生活去玩嘅啲世界，但係有一個位就係、喺見客個位就係、如果我真係同你一齊去見客，好似你冇講到你會點樣同我去見客，點樣去發展關於我嘅特色、我嘅客，咪關乎於每一，即係關於我自己嘅嘢咯。即係我聽到你係有好多有客俾出嚟，其實都好嘅。但係如果我嘅客你點樣陪我去見咧？你要點樣去 support 到我咧？我覺得呢個啲頭位可能會詳細啲會好啲。OK， 好，俾掌聲，俾掌聲，俾掌聲，好啊 ，B 組。B 組。我覺得無懈可擊嘅。咁但係有少少感受啦。第一個我諗係你又好刻意去做你嘅動作嘅，其實我喺你面前之間，你好刻意做一啲動作出嚟吸引人，但係太多咯，你明唔明先？即係我有時俾你嘅 gesture 即係吸引咗，我見你好似好即係誇張得叫做作啦，即係你明我。反而你以總監嘅身份可能定當啲，可能我覺得會舒服啲，似你個 style 多啲，係啦。咁第二個就係我可能係一個男生啦嚇，咁但係我都會驚我高攀人俾你嘅。因為你太勁啦啲 profile，即係或者你嘅 profile 俾我感受到，我都唔知我入嚟死啦，佢哋全部都專才了喎，喂，我點追到咧呢個狀況？可能喺嗰個位，如果你真係再即係平民化啲講，你都係做到，因為你都想強調你係一個簡單嘅港大生，你都可以做到一件事情㗎嘛。咁即係你都可以話，你點樣管嗰班人嚟到？你自己都卓越咗咧，一個普通大學生都做到嘅呢件事情，我覺得就更加高大。OK， 幾好。好，俾掌聲組。C 組。係咁我就聽到就係、其實啲例子好豐富，因為你大真係好多人啊嘛，咁你見證到好多人嘅背景啦咁。但係嗰度咧就係咯得。好多個百萬啦，個百萬啦。咁呢個位嘅時候，咁點樣去令到即係其實好想帶出到呢件事啦，但係好似就冇一個好集中嘅例子，或者係可以再令到嗰個開始係容易 catch up，即係一開始到諗。我睇係一個位，係。俾掌聲 Woody。可以。講先。好啊，Mark兄弟。成個係行雲流水嘅，即係每一步一球，即係一環扣一環係好舒服嘅。不過有一句説話我好唔舒服嘅，就係你話想死都難，咁就即係自己斟酌呢個。俾掌聲，俾掌聲，俾掌聲。我首先覺得，如果係一個外行人咧，你嘅語速係1.5嘅，係 catch up 唔到嘅，太快啦。但係資訊太多啦，其實係好正嘅，即係俾人哋睇到個前景，原來呢樣係無限好嘅。入咗呢個保險行業之後咧，係無限好嘅。不過語速太快啦，
如果外行人真係跟唔到啊，就第一。第二咧就係、你做乜嘢產品你可以揾到1年97萬呢樣嘢？儲蓄啦、危疾啦、醫療啦、做幾多單啦，呢樣咩產品？即係我一個外行人，我唔知做咩產品可以做到咁嘅收入啦。咁另外咧就係、另外一個就係成日強調你係年青嘅團隊啦，好年青啦，全部年青力美女啦。咁我如果係一個成熟嘅媽咪級嘅話，想跟你咁我就覺得好似格格不入啦。講真話啊！哎呀，拉尼你係請唔到啦！哎呀，跟住仲有就係我都潛水㗎，我都考牌㗎。咁其實講個咩又要死都難，同埋用嗰個模式套翻落去嗰個保險度咧，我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咁舒服嘅。唔舒服啊！因為咧我潛過水，其實我有恐懼嘅，聽到水嘅聲音下邊係大過上面5倍嗰陣，咦糊糊嗰時咧，其實我放棄咗㗎啦，我唔敢潛水啦，因為我諗下上邊有大落下邊有細嘅，即係變成你攞呢個去比喻嘅話咧，就會有啲人係接受唔到嘅，即係套翻落去。唔係有啲人聽得到舒服嘅，但係有啲唔係得嘅。好，你，哇，係永基入嚟啊，好啊！我覺得有啲位要講嘅，例如一開頭你話公司實力啊咩意大利啊咩幾多年嗰啲我唔講啦咁我哋行家係知嘅，但係我哋全部新人就真係未必知道呢樣嘢，所以我覺得要講，因為係公司實力。咁另外有一頁咧，關於你升職一個 career path 同埋年薪，我覺得年薪個頁可以擺落第2版，因為我覺得年薪係即係比較吸引啲人咁樣睇，所以我覺得可以再清晰啲啦。咁同埋頭先都有提過，就係個語氣，即係個人有少少輕浮，我覺得係啦。另外就係頭先 Mandy 講嘅就係話training， 即係你講自己譬如去玩啊嗰啲嘢咧，唔止淨係潛水，你有幾個例子都係擺翻落 training 嗰 part， 咁我就會覺得好亂啊！即係我明白，可能你嗰刻可能想順便分享下或者教下佢哋嘢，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你擺翻落 training 嗰 part 就會好啲咯，係啦，咁同埋係咯，啲人太勁，同埋我覺得你會偏咗落嗰啲新香港人嗰邊。即係如果我係本地嘅，我就覺得可能我未必融入到。補充埋先，因為佢哋好多都講晒，咁我覺得好大有個位，我想提一提佢哋冇講過嘅挑骨頭位。即係你本身我好深嘅感受，覺得你個硬件好好，咩都好好，但係點解我一直問佢啲？我覺得總係有啲嘢咧，點解好似令到件事撈咗咁啊？即係可能係咪個語速好快變成好 sell 嗰個味好重咧？因為你本身已經係一個行出嚟已經好 sell 到啊，個親和力啊或者各樣嘢都好 sell 到，但係反而你講得好快嘅時候，我覺得好 sales 啊，咁就會變成唔明件事。我睇你好高一格嘅時候變咗低咗咯，我感覺係咁。同埋咧，你講嘅嘢好 firm 啊，你講出嚟嘅嘢根本就已經好有說服力。但係開頭我諗頭嗰10分鐘啦，你都冇乜一個閃嘅 eye contact。你唔 firm 望住一個人嘅，即係如果可能你講啲好 firm 嘅時候，你望住我係會加強咗我想跟你多好多咯，係啊。好啊，俾掌聲，好，交你。好，阿平，咁頭先你聽到好多人嘅意見啦，咁都係頭先我哋聽你第一次 FAB 嘅時候咧，係你嘅眼神要定，同埋個動作要，你嘅人要穩啲咯，因為其實都唔係淨係我覺得，其實原來年輕嘅、年長嘅、媽媽級嘅都覺得你比較浮咧，咁呢級你要注意，因為如果你真係一個總監身份咧，其實你要淡定啲嘅 ，OK。咁不過你嘅聲線咧係 good 嘅，有活力、有生氣，不過語速太快啦，真係太急。咁我覺得頭先你講咧，你哋公司喺4大市場上市呢度係好穩健咧，呢個比喻我俾一個 tip 俾你嘅。咁但係咧，你其實會成日有意無意間咧，你想講下笑，想帶出啲好 funny 嘅 mood，但係就反而再加重咗你輕浮嘅感覺咯。咁所以我覺得未必要講嗰啲笑話嘅 ，OK。咁同埋頭先咧，你有一個比喻就係話，你哋間公司好好，當你哋係個人去看待，並唔係一個賺錢嘅機器，呢個係好 good 嘅。但係咧，我喺你成個 presentation 入邊咧，你講咗超過30次年薪100萬、200萬、100萬、200萬咧，咁我反而我就覺得你會唔會係當我如果入行咧，我係一個揾錢嘅機器咧？即係當我係一個，即係你會俾人個感覺好 money minded， 當然好想入嚟揾錢，跟你去遊歷世界，賺年薪過百萬嗰啲，你即刻請咗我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再請闊少少，尤其是而家我話就算大學生都好啦，年輕人。佢哋係咪真係下向100萬、200萬去看咧？你可能會帶多少少，我覺得係
成長啦、價值觀啦，呢啲嘢會令到成件事會再好好多咯。我覺得請人可以喺呢啲位落墨咯。咁呢一 part 咧，我覺得你冇乜去表達到嘅。咁另外頭先啲比喻都係咯，即係少女變媽媽咁，其實又唔係一個咁好嘅比喻咯。我覺得，所以你都要即係執一執，即係啲比喻係靚啲，令人個聽落去舒服咯。OK。咁另外 PPT 咧就太多嘢啦，有啲亂嘅，就唔襯你嘅造型嘅。OK。咁而 About Yourself 咧，關於自己，其實你係一個好立體。其實你係又好動啦，你又玩咁多，即係一啲咁即係高級嘅玩意咧，其實已經好好喎。所以你想講多少，我想你講多少少關於你自己，而唔係又係講咗好長關於公司咯。咁同埋關於個團隊 About Yourself 係吸引嘅。咁頭先其他我哋學員都講咗啦。咁coding 嗰度咧，你用潛水同滑翔咧。我覺得係好嘅，因為你本身係做緊呢兩樣運動。咁但係頭先大家講咗啦，即係個比喻有少少得人驚啦。咁反而我覺得你可以將潛水同滑翔，你可以見到嘅人生觀同埋你個眼界，因為你滑翔你係高望落去㗎嘛。咁你用呢樣嘢去俾大家睇到呢個世界另一個角度會更加好啲咯。咁同埋就係我都會覺得你好扯咯，因為你其實成日同啲新同事即係都未入嚟傾下就同你個朋友見兩次面啦，咁可能又會簽到單啦。你成日不斷講啲簽到單咧，其實人哋就會覺得你好 sell。我都未跟你，你已經要點樣見我個朋友一次就想簽我張單咁，其實有啲人就會覺得 buy， 但係有啲就會覺得你太 hard sell。咁啊 ，thank you。好，俾掌聲。好啊，阿 Winnie 啊，同埋即係 Winnie 教練咧，同埋 Lally 都有個反應咧，就係咪我媽媽就入唔到嚟做咧？我話媽媽變少女好似正啲喎，個少女變晒媽媽咁樣。咁啊嗱，要收下呢個 feedback 啊，收下呢個 feedback，因為嗰個市場都幾大嘅市場。好，咁啊到我啦，錄緊音啦，係咪啊？好嗱，你咧應該係暫時我哋 MP14裏邊咧講得最多字嘅喺 FAB 裏邊，即係意思喺你個口裏邊發出嚟邊嘅字，係啦，應該係你嗰個係應該係支冠嚟㗎啦。講25分19秒冇停過嘅，你個語速咧係用緊呢一個語氣啦，1分39秒講開場啦，公司8分29秒，團隊8分46秒，個人5分22秒，高成1分02秒㗎。你知道個態度就係咁啦。咁咧，如果唔係好精靈咧，其實好難消化嘅。喺個胃度都未消化到，你就係咁執啲嘢俾我食。解釋得到嘅咧就係你嘅勤力令到你有1000個客，你嘅勤力有呢個團隊。但係如果要再升一個即係階梯啦，我哋去到 RD 個 level 啦，我哋真係可以你所講嘅300人團隊、100人團隊咧唔能夠再講多啲而帶到嗰個團隊出嚟嘅，因為你唔可以再講多啲。再唔瞓覺，跟住再講快啲嘅語速去到2.0，咁係唔可能嘅事嚟嘅。同埋都幾係喺個團隊度咧，都係偏女仔多，真係偏女仔多，偏係後生嘅多。咁我見到成熟嘅男士女士少啲啦，成熟嘅女士亦都係少啲啦，偏向後生女仔多。咁你你現在呢個套路咧冇問題嘅，就包攬咗呢一班人咯。咁如果想有過百人咧，就難啲係全部都淨係後生女嘅，都要包攬咗一啲咧比較成熟啲呢個位，好唔好啊？好啦，咁啊去到嗰個即係嗰個流程啊，好唔好？咁好友善嘅。好溫暖嘅，覺得你厚厚地有啲肉地咁樣，個頭又大頭咁樣咧，就覺得係好即係好溫暖嘅，即係個感覺係一個即係同學仔嗰個感覺啦。咁呢個解釋到點解信任你買單嘅，得唔得？去到嗰個流程咧，有啲顏色同埋啲字咧係幾用得唔好嘅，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亦都有幾版咧有阿拉伯數目字加中文字喺同一句裏邊，咁都都嚴重嘅。咁跟住就到呢個乾炒牛河同埋嗰個豆腐火腩飯啦喺呢度。咁呢個就試下精選啦，係啦，同埋今日星期2就有炒滑雞煲啦，星期2就冬菜。exactly 係一間茶餐廳，用咗香港嗰個夜景嚟做嗰埲牆，跟住就講俾大家聽今日幾多號有咩食嘅，晚市精選係冇錯。
咁嗱我覺得嗰個設計要有啲美感先得，阿庭哥係啦，你嘅能力範圍係可以做好啲嘅，你係超級多嘢想講同埋超級多嘢想賣嗰啲鋪頭嚟嘅，係啦，成副身家落晒出嚟。嗱呢個皮蛋啦，呢個鹹蛋啦，同埋呢個鴨蛋咧，鴨蛋個皮都仲有特價喎，你知唔知我哋連嗰個底都攞嚟賣嘅，個盤都賣嘅，係啦，即係嗱呢個 level 咯，得唔得？咁係我覺得係可行之處嚟，但係呢個位要提升，好冇？好，繼續啦。咁篩啲咩出嚟講咧？如果做精緻？哦，好，一陣間俾指導你，放心，俾指導你，我會嘅，要減好多。好，繼續。講翻內容先。喺公司嗰度咧，我覺得講嗰個170幾年啦，4大上市好穩陣，我都覺得呢個幾好聽嘅，聽落都好舒服。中意做一啲穩陣嘅公司，呢個你有講到，我覺得幾唔錯。團隊好多靚女咯，擺明係㗎啦，高學歷啦，好多 training 啦，可以唔使喐都得啦，教練。我想你要加翻呢個團隊嘅強項喺邊，反而你冇講㗎。即係譬如咧嗱，你照顧你1000個家庭就喺你自身嗰度啦，但係你條 team 咧其實你冇講到，你只係講佢哋背景好闊啫，學歷高啫。咁我哋係咪做即係 saving 比較勁啲？我哋做即係CI 比較勁啲，我哋做醫療比較 focus 啲。當然我知道就係一定有你自己比較做得 focus 嘅位。咁我想講下俾我聽嘅。好啦，即係好多 support 呢個睇到嘅，一陣間先講減啲乜嚇。咁所以團隊嗰度咧，我覺得要加埋你比較叻嘅地方，真係條 team。咁呢個起碼爭我一個，公司都係起碼爭我一個。去到自己咧1000個客戶啦，15年。雖然我係新人，唔知咩叫 MDRT， 不過你講到好勁咁，15年都好似連續做咗啲嘢咁，個感覺都幾唔錯嘅。咁又話咗俾我聽97萬啦，3個人200萬啦，100萬啦，呢2個女仔又咁啦，又咁啦，咁都好係錢味㗎，好錢嘅其實你個嘢，金錢嘅錢啊，即係唔係膚淺嘅錢，係金錢嘅錢，俾你知先嚇。有少少抵觸嘅，如果你話唔當你係揾錢嘅機器，但係你又講咁多錢，咁啊好似俾一個機器洗壞咗個腦，你都唔係好知添，咁仲衰。我寧願你話我哋好賺錢嘅，最緊要賺到錢人生係咪先？咁我寧願你咁樣講都仲好過。如果你講完公司唔當你賺錢機器咧，你就唔講錢之後，好嘛？咁所以呢個要有個矛盾位喺度。好，高成偉好多伯樂單好得意啦嚇，我哋就知係咩嚟嘅，但係其實新人真唔知係咩嚟嘅，係啊，好多客派啦，不如你話好多客人俾我哋跟進啦，係啦，有好多客戶咧，我哋有成幾百萬個客都俾大家跟進，咁我覺得比較好啲。咁因為大家叮咗你啊，所以你個 closing 咧你就特登即係講得分零鐘啫，比你頭先嗰啲咧用快咗好多時間，都未講到你點教我啦，得唔得啊？你之前講咗好多戰績嘅記錄俾我聽，咁但係我想知道咧，咁我跟你啦，當下啦，你教我幾多個禮拜？有冇8個禮拜 training？ 係啦，train 幾耐？你話你陪我見客啦，有幾個經驗成功經驗，但係我係一個自身嘅新人，你點樣幫我？我想聽多少少嘅，好唔好啊？好，咁答翻頭先問我個問題 ，Manchester 咁減喺邊啊？都減得幾嚴重嘅。我覺得咧要幾多版 PowerPoint 喺度？26版嗱，我覺得咧個頁數嗰度咧唔係最大嘅問題，喺你表達嘅時候咧，你講多咗好多，咁所以咧，我覺得個頁數唔係話好要減嘅地方嚇，都差唔多。但係咧喺每一個地方裏邊咧，可能你只係揀3個位咧，你好想講嘅，好想我覺得最自豪、最攻擊到對方嘅，例如係公司聽 manager 講嗰幾個俾咗你 tick 嘅都 OK， 加一樣可能係我阿挺最中意嘅地方會係邊樣，或者我覺得最自豪嘅會係邊樣，得唔得？去到團隊咧，加翻一個我自己認叻嘅，即係我做得最好嘅係啲乜嘢嘢，好嘛？我覺得嗰啲例子可以唔使講到咁 deep，同埋即係做到咁深入嘅，得唔得？我有個下線，我咧陪咗佢見咗頭2個月㗎，咧見咗3、4個，跟住佢都簽唔到，跟住之後就簽到，跟住過咗簽到，跟住咁，我覺得唔使講到咁仔細，因為我係新人咧，我唔識佢，我冇咩感覺。得唔得？你講到俾我聽，你嘅幫到幾個，下次揾到幾多錢，其實已經完啦，幾秒講完。得唔得？我關心我嘅比較多啲。去到自身嗰度咧，就俾我知道咧，你自己咧，可能係做呢份工作啦。你有講咗一個
紅褲仔嘅故事啦。但我都想聽下咧，如果係同你同一個系列咧，同你一樣嘅背景同學仔咧，同你而家嘅工作內容或者個發展咧有啲咩分別啦？作為喺你介紹自身嗰度，你嘅收入啊，或者你嘅潛水教練啊，你唔同嘅身份咧，其實已經好介紹到你嘅 feature 啦。咁我想講下俾我聽咧，最尾 closing 嗰個位咧，你點樣可以幫得到我仔細少少？總括嚟講，個能量冇問題，個人設都冇問題，係刻意地將個內容咧改翻少啲，而你表達嘅時候咧，俾少少時間我哋去消化一下。等我咧可以去到我個諗到啦，咦係喎，要去到呢個位嘅得唔得？幾好喎！呢個挺哥哥個 team 幾好幾勁喎！要呢個位，咁如果你係咁我咧，我未諗到啲格度咧，我淨係齋聽我諗唔到啲格，我就作唔到決定。咁最尾我就會話我聽咗好多嘢，咁我就要諗一諗。咁客人點解幫你買單咧？因為好啦，你都冇咩講到唔好。我又唔夠你講，你又咁有誠意，你又講咗咁多嘢俾我聽，我估你好多客都係呢個角度，你又好似幾可信咁。好啦，買啦，喺呢個位嘅啫，我都好直接講啊。雖然唔係關於即係關於大家做客嘅意見，咁但係喺 recruitment 上面咧，我要你咧，我想嗰啲人咧係可以消化到一下嘅，係喎幾好喎，跟阿庭好似唔錯，我想係咁。但係咧比較即係我哋叫做有少少歷練嘅朋友咧，佢都要諗一諗嘅。咁我想你請埋嗰個咯，嗰啲人會容易啲幫你上到100人。係啦，而家咧33人啊嘛，係嘛？33人 RM 又揾幾百萬，其實係非常之唔錯啦。仲要係港隊啦，即係雖然你都有一啲 MCV 嘅客人，咁但係如果你要上100人咧，要進化頭先同你講嘅呢啲指導先得。如果唔係，你都做得好吃力，上到100都上唔到200。有冇留意而家啲大老闆啦，或者你一啲喺寶城嘅港隊超級領袖啦，都講嘢慢過你嘅。有冇留意啊？咁即係話咧，佢哋每一日咧可以講到嘅字咧少你好多，可能係你一半，但係人數多你幾倍。咁點解咧？即係話咧，佢哋嘅佈局能力係好重要。而大過個勤力嘅能力，聽唔聽到先？你會留意到一啲即係唔講名啦，好多個都好勁啦，係嘛？佢都有翻工嘅，都有做嘢嘅。可能你都會話，佢而家咁多人，因為有好多下線啫。咁嗰啲人都係佢佈局而成㗎嘛，係嘛？咁你又諗下，佢哋花咗幾多時間喺個設計上面，都講嘢嘅，但係講嘢令到人哋會諗嘢。我想你提醒呢個位啊，停下。當然啦，有啲 MP14嘅同學咧，你哋係要學阿庭嘅。你講嘢就係講得太慢啦，講嘢講得唔夠多啦，唔夠勤力啦，所以今日做你個人咯，得唔得啊？包括你好兄弟都係，因為阿 Mark 成日同啲魚講嘢，你估到啦，佢兄弟嚟啊嘛，好欣賞咁望住佢，所以先講話佢好正咯，好正係佢俾個迷到啫嘛，佢 body 好正話你，嗱，所以咧唔係個個 MP14都唔係咁。係好多個 MP14都要學阿庭嘅，其實再直接啲啦，你未有33人，其實得阿 Rachel 姐唔使學嘅啫。其實你個都要學，講真嘅，學阿庭嗰份勤力同埋機關槍啊。總之射死你為止，佢個狀態根本就係咁。總之就射你啦，仲要係咁入子彈入去，我大把你偷背脊，係咁就得未？佢擺明就呢個狀態，但係呢個狀態咧，你要再進化要調節一下，得唔得？所以唔係想唔係想話你係直頭讚你嘅，不過想你我睇到啦，阿 Manson 睇到即係你再進化要喺嗰個位嗰度，好難變成2.0嘅 WhatsApp 或者2.5，人哋真係聽都聽唔到，暈㗎啦真係。但係所有 MP14你哋都要學㗎，即係你今日咧拆解到點解阿庭有1000個客，點解阿庭33人都仲年300萬年薪咁恐怖咧？仲要嚟上堂咁咪黐線嘅，但係得佢講嘢真係快過你哋2倍啊嘛，大佬啊！跟唔跟到啊？大家見到啊係嘛？咁你起碼你學習咗阿庭呢一個勤力先，好唔好？俾掌聲阿庭。好啦，你有嘢再問我嚇，歡迎我哋做一成。